然之後掛喺橋嘅盡頭，希望總有一日呢條橋可以再次開通。生離可以期盼再重聚，死別又如何面對呢？因為嗰時我係非常之孤單嘅，我係單親媽媽，我個仔又唔會大過我，梗係，咁我媽媽又當然年紀大過我啦，咁我啱啱係企喺中間位一個，其實嗰時我差唔多係單獨面對世界嘅，咁我諗前操可以幫到我就係可以面對現實同埋突然嘅變化，咁所以我知道我哋要超越死亡啦，要接受死亡。如果我冇承受過咁極多次咧，我可能接受唔到嘅。好似阿振鵬咁，我留低一啲歌，留低啲由中頭留低好多好好笑嘅散文俾人哋笑，佢已經不枉此生㗎啦。我想同雲上放一層雲之上嘅老母講，唔使掛住我，唔使擔心，你哋繼續快樂啦，我搞得掂嘅，我好有勇氣嘅。